哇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Wing， 好多謝你返嚟探我。4月睇下有咩超市好物推介。今期有好多嘢好正啊，即刻去睇下。首先有台灣出產嘅楊枝甘露果汁，13磅100兩大支，不過呢個就冇買嘅，因為覺得有啲貴，所以唔知好冇飲。之後 Costco 呢排新嘅嘢呢，就有呢個吞拿魚同埋三文魚魚生，加拿大製造。吞拿魚嗰盒平2磅，我就試咗三文魚嘅。呢一盒叫 Poke， 係夏威夷菜一種，可以當頭盤或者煮菜食。一盒裏邊有5包，每包獨立包裝。佢已經用咗豉油、青檸、芝麻同埋一啲香蔥醃製過，味道一啲都唔似我哋平時認知嘅 sashimi， 似油漬過嘅三文魚，酸酸甜甜，幾開胃。跟飯食我覺得有啲怪，反而如果配一個沙律呢，就啱啱好啦。我覺得如果就咁食呢，係有啲漏嘅，所以佢咁細包呢，係啱嘅份量。之後亦都有來自韓國嘅 tteokbokki。Costco 越嚟越多韓國嘢賣，搞到我成日都心思思想去 Costco。今次呢個 tteokbokki 呢，佢建議可以用 microwave 叮就得啦，叮6分鐘。不過呢，我今次選擇咗煲咗佢。每包裏邊有2包年糕、2包韓式甜辣醬同埋2包菜乾。每包年糕呢，大約係2個人嘅份量。年糕要加返100毫升嘅水。嗰啲菜乾呢，我初時以為係蔥啦，但係其實原來係好似 kimchi 嘅物體。煮滾咗之後，年糕非常之腍，味道呢，我就覺得似現成一盒盒嗰啲即食年糕嘅味道差唔多啫。呢個禮拜去 Tesco 見到3色椒竟然變咗2個綠色，1個黃色或者紅色啊，搞到我即刻心心眼啊！如果大家都好似我咁鍾意食青椒，去到 Costco 就千祈唔好錯過呢啲日本種但係來自西班牙嘅青椒仔。2磅99大大包，一包裏邊大約45粒，包裝上寫明10粒裏邊就會有1粒係辣嘅。當我哋當佢係盲盒咁玩，睇下邊個會中，但係食晒全部都冇1粒係辣嘅。佢係青椒嘅味道，大大有少少嘅酸味。我用焗爐焗佢之後加鹽同胡椒粉。今次喺 Costco 都見到呢啲來自西班牙用椰子水浸嘅菠蘿，不過喺英國買菠蘿好平，所以我都冇買。之後想為大家介紹呢啲冷壓過嘅健康飲品。試完有幾次去超市都見到一啲好大隻嘅男人，諗都唔使諗就擺咗幾個呢啲落佢哋個 basket 度，所以我都好豪咁一次過試晒呢4隻味。我試嘅4隻包括辣芒果、薑汁、黃薑粉同埋紅莓。雖然4隻味都有啲青，好似飲緊小麥醋咁，但係每一隻都有少許甜味。辣芒果最尾真係有啲辣。我自己覺得全部都好易入口，薑汁我鍾意到自己走咗去買支大樽裝，唔怕辣嘅可以淨飲，或者加落果汁度一齊飲都得。喺 Tesco 俾我見到呢隻 McCain 新出嘅焗薯片，佢話外脆內軟，焗10分鐘就食得，有2隻口味，2隻我都試咗。未焗之前真係有啲似薯片嘅形狀，所以我對佢焗完之後係咪真係似薯片真係有啲期待。可以用焗爐或者氣炸鍋都得，我冇氣炸鍋所以用焗爐，而且裏邊有包 shake 粉。第一包試嘅係辣椒味，不過焗完10分鐘都係腍嘅，完全做唔到外脆內軟嘅感覺，同一般冰凍薯條冇分別。我諗用氣炸鍋焗真係可能會脆，真係可能做到薯片嘅，不過焗爐呢就唔得咯。唔加辣粉真係同一般嘅冷凍薯條冇分別，而嗰包辣粉亦都冇乜特別，反而另外一包鹽醋味就有驚喜好多啦。所以如果要買呢，我就建議買呢一隻啦。呢隻都有包 shake 粉，真係有啲似薯片嘅味道。我真係幾鍾意食薑㗎，好難得喺超市嘅乾果類都揾到乾嘅薑。通常乾嘅薑都係俾英國人愛嚟做甜品西餅用。呢包薑我極力推薦，非常之好味。雖然碎濕濕，但係佢夠薑味，但又唔係好辣嗰隻，而且有甜味。喺 Tesco 今次試咗呢一隻開心果味雪糕。其實有幾間超市呢都有出自己自家製嘅開心果味雪糕，但係做得好食嘅呢，我諗暫時 Tesco 呢一隻呢就最好食啦。
佢唔甜嘅係，我覺得有少少鹹添啊，但係就夠開心果味，而且裏邊呢粒粒開心果碎夠大粒，所以極力推薦。今次俾我喺 Sainsbury's 揾到呢個 The Estate Dairy 嘅牛奶。通常呢隻鮮奶呢係咖啡屋專用，如果我哋要自家買呢，通常要喺 Milkman 度入手。今次 Sainsbury's 都有，不過呢就比其他牛奶貴。之後都係喺 Sainsbury's 揾到呢一個芥辣味嘅豬皮，呢個都係新出品，我亦都係極力推薦。雖然話係英國芥辣味，但係其實似華沙比，所以好似華沙比豬皮好惹味，係非常邪惡嘅。呢隻係豬皮條，會比一般嘅豬皮 puff 邊硬，但係我覺得食呢啲呢，有啲似食炸魚皮嘅感覺。睇完炸豬皮就開始我哋嘅邪惡系列。首先試嘅係 Tesco 出品咖喱薯片，其實佢呢個 cashew curry 味同瑪莎出嘅 cashew curry 味係非常之相似，所以呢個不過不失啦。除非你都中意食瑪莎嘅 cashew curry 味，否則呢，我唔會特別去買咯。瑪莎嘅薯片全部改咗新包裝，新品種有呢一個 smoky paprika 醃咗嘅紅甜椒粉，佢係曲曲形，味道係預期中嘅味道，冇乜驚喜啊，同 Walker 出嘅 paprika 一樣，但係我啲女就覺得呢一隻比 Walkers 嘅 paprika 脆啲啦。之後試咗呢期洗晒版嘅瑪莎高質薯片，3磅幾一包都幾貴，佢呢啲高質薯片呢係出咗幾隻味。我就淨係試咗呢個西班牙白毛豬味，佢係用橄欖油炸嘅薯片，係炸得非常之脆，而且亦都非常之薄，薄到我覺得好似食緊空氣咁。咁今次試嘅係白毛豬味，我就覺得有啲格格不入啊，而且係越食越鹹啊。可能其他味冇咁鹹，佢個薯片係高質嘅，因為唔係太油。但係我唔知你哋有冇覺得呢？有時食呢啲西班牙火腿呢，食食下會有啲異味嘅，或者有啲近嘅味道，即係食完之後個喉嚨唔係太舒服嘅。我覺得呢一隻係有啲咯。我哋全家人個個都好中意食薯片，但係呢包薯片呢，竟然可以擺喺度好多日都冇人願意去清咗佢噶，所以有啲可惜啊。唔使試嘅嘢仲有呢一樣 Oreo 朱古力條。買佢嘅原因係因為佢冇奶類成分。每次見到呢啲冇奶類成分嘅新產品呢，我都好想俾我個大女試下嘅。一盒裏邊有3包獨立包裝，佢係鬆脆嘅。不過如果你試開呢啲類似嘅朱古力條呢，呢個味道其實係冇 Oreo 味啦，而且呢係一啲假嘅朱古力味。如果我哋平時有食開類似嘅產品呢，就唔會中意食呢一隻咯。不過當然俾我個大女試完之後，佢就非常之中意啦。上次喺介紹蛋撻嗰條片就已經介紹過 Unearth 出嘅蛋撻，今次為大家介紹嘅就係焗 cheesecake， 5磅得2個，而且都好細個，買返嚟唔使再焗，直接食得。我自己幾中意呢一個 cheesecake， 覺得幾 creamy，cream 味好夠，搞到我成日念念不忘。不過5磅真係有啲貴，但係而家 Waitrose 做緊特價，3磅75就有啦。所以如果想試嘅朋友可以而家去試下。希望我聽日返去嘅時候仲有貨啦。最後呢一隻 Morrison 嘅咖啡蛋糕，呢盒呢我3月尾已經試咗，所以呢睇到過期日已經過咗啦。呢個咖啡蛋糕味道唔錯，而且質地亦都非常之軟熟。如果我冇記錯呢，上高嗰層呢係合桃碎加一層 coffee 嘅 icing， 非常之好味。好難得喺英國揾到啲唔太甜嘅蛋糕，而且蛋糕有恰到好處嘅咖啡味。2磅半真係好抵。今次同大家講住咁多先。如果大家聽到片裏邊有啲咿哇鬼叫嘅雜音，唔使驚，因為呢係我啲細路仔放緊復活節假，所以呢喺度咿哇鬼叫啫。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，所以呢個禮拜遲咗出片。今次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